好，呢一個 video 咧係想同大家回顧翻 Group 7 Halogens 嘅一啲 essay 類別題目。咁我哋上堂咧冇時間去講啦，只係教晒啲內容。咁就想喺呢度同你練翻答 essay 嘅一啲技巧。嗱，回顧翻整個 Group 7嘅 syllabus 啦。嗱，我唔係貼緊考試啊，我係反映翻 IAL 實際嘅卷裡面嘅題目分佈同埋重點啊。我覺得佢考得最密、最常見咧，其實係呢一度，就係點樣去 identify chloride、bromide、iodide，因為好多題目都會暗雞牽涉到佢，咁所以呢一度係你要最熟悉嘅。OK， 咁而如果你問我呢度最難嘅係邊一部分咧，其實就係 hydrogen halides 點樣透過 sodium halides 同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去 form 出嚟啦，從而再測試嗰啲整咗出嚟嘅 HX 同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有啲乜嘢進一步嘅 reaction， 最終咧就係用嚟研究個 reducing ability of 嗰個 hydrogen halide， 亦都即係呢一部分啦。嗱，道理上咧，你就要知道 reducing power 係 HI 大過 HBr 大過 HCl。第二個大道理咧，就係話 reducing power 越強，你就越可以將 sulfuric acid 裡面嗰個 sulfur 嘅 oxidation number 咧壓得越低。意思即係話 consol 裡面係個 S 係 +6， 咁你 reducing power 好弱，好似 HCl 咁嘅，咪壓都壓唔低咯，完全冇 reaction 添。如果你好似 HBr 咁有翻咁上下能力嘅，咪將佢壓到去 +4 出 SO2 咯。咁但係我哋話 HI 更勁喎，更勁係點樣反映出嚟啊？就係壓到去 sulfur 嘅0啦，甚至係 hydrogen sulfide 嘅-2添。咁呢個就第二個大道理啦。reducing power 越強，你可以將對方嘅 oxidation number 壓得越低。好，第三個大道理係咩啊？第三個大道理就係你要明白點解呢個 reaction 分咗兩個 stage。第一個 stage 其實唔係 redox 嚟㗎，我哋用 sodium halide 咧去臨時 in situ 咁樣整呢個 HX 出嚟，因為佢本質上唔 stable。咁呢一個製作過程咧不是 redox， 所以即使你俾你整到 HCl 咧，亦都唔反映 HCl 嘅任何 reducing ability 㗎。我哋係讓呢啲即場製作嘅 HX 立即同 H2SO4 再 react， 睇下有冇反應嘅。呢個係第三個要攞到嘅大道理。好啦，至於一啲實際 factual 嘅事實要記啲咩咧？就要背每一個 reaction 所出嚟嘅 product 是什麼啦，同埋每一個 product 所對應製造嘅 observations。咁所以就衍生咗 Notes Page 9嘅呢一條 essay 啦。請你望一望先。So compare and contrast the reactions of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with KCl and KBr。好，我哋要起咗個草稿，我哋先寫嘅。我當然唔想你 post 低個 video 去試下揾張草稿紙去寫啦，亦都唔好望下面個答案住嚇。我一想你列下到底有啲乜嘢 item 值得寫。好，第一個理念咧，我覺得你首先要拆 compare and contrast， 即係一見到呢個字咧，一定係要分 similarity 同埋 difference 噶啦。咁俾啲時間你起下草稿啊嘛，跟住我就會示範我點樣起草稿同點樣實際寫啦。我請你 pause 低先嚇。好，咁我哋而家開估啦。好，咁我就會諗，咦，點解佢會刻意分 similarity and contrast？ 我喺上堂嘅時候學嗰啲乜嘢係刻意記住係佢哋相同嘅咧？咁我就會諗起佢哋其實要 involve stage 1、stage 2咯，係嘛？Stage 1咧就係製造
HX。咁呢一個咧就係大家一樣咯。咁第二個階段咧就係 HX 同受 con 受嘅 redox 啊。咁呢個就會係不同啦，因為不同嘅 HX 有不同嘅 reducing power 啊嘛。咁我就會知道佢嘅佈局就係咁。咁所以我就知道咧 similarities 我要寫乜 ，difference 我要寫乜。好啦，而你寫 essay 咧，絕對係可以寫 heading 同埋一句一句嘅 point form 嘅。咁所以咧，只要係完整句子就得噶啦。我真係會寫一個 heading 叫 similarity 噶。好啦，咁當然啦，我就開始會起草稿先啦。唔好刻意逼自己一嘢就寫。我都而家 show 翻我張草稿紙先啊，當我呢度係草稿紙好嘛？咁我會寫啲咩咧？我而家即刻列翻晒啲 equation 出嚟先咯。sorry 啲 K 啊，KCL 啦。好，寫晒出嚟嘅草稿啦，我就要諗下點樣演繹啦。例如咧，藍色係一樣啦，我就會演繹成為大家都會 react， 大家都會 produce potassium hydrogen sulfate 同埋 HX， 我就要知道咧，我要咁樣用文字講呢兩點嘅 similarity， 我唔理佢計幾多分 ，OK？ 咁而我再用兩個 equation 去佐證 ，OK？ 咁所以等陣我寫嘅時候，我就會諗辦法，諗下到底我個 equation 幾時要出場。好啦，咁而我知道咧，上面係 similarity 啦，下面係 difference 啦，咁我又要羅列翻到底我將佢拆成為幾多 difference。咁例如我就會諗 ，OK， 咁即係有冇 reaction 係一個 difference 啊？咁似乎咧，我覺得值得要 explain 啦，因為呢個課題佢你諗下頭先個 syllabus 就係話想透過呢個實驗嚟 study reducing power 噶嘛，咁所以咪要解咯，呢個解釋一定好值錢啦。第二就係咩咧？似乎我要羅列翻一啲 observation 上嘅 difference 啊。咁當然啦，對家冇 reaction 就今次好弱智啦，就係一邊冇一邊有，咁但係有你都要列噶嘛。咁而列嘅時候咧，我自己就會配對埋啲 substance 啊。咁我就諗，咁呢度一定有1至2分啦。咁呢度啲 observation 又有1至2分啦，睇過細。咁我知我4分，我一定殺硬佢啦。咁我就有信心開始落筆啦。好，起標題，我覺得呢點係好重要嘅，無論係草稿或者等等。呢一條 essay 嘅標題好簡單啦，就係 similarity 同 difference 啦。好，咁你可以開始跟住寫咯。好啦，你直情寫埋啲1、2、3、4、5都得噶，你只需要後面係完整句子就得噶啦。OK， 咁所以我第一句咧就會係文字先，我中意文字講完再攞 react equation 嚟佐證，例如 both reacts with concentrated sulfur acid， 千祈唔好停喺度啊，因為個 reaction 個重點就係 produce 咩啊嘛。咁我攞開啲先啊 ，sorry。To produce KHSO4 and 咁 HBr、HCl 我寫咩咧 ？HX 當然得啦，咁或者 hydrogen halide 咯。你勁嘅咪寫埋 in situ 呢個概念咯。咁跟住我就攞啲 equation 嚟佐證啦。咁我擺喺呢度。咁而唔好忘記係咩啊？都要諗下 observation wise 有冇相同先。因為你大家都俾 HX 啊嘛，咁大家都俾 misty film as observation 咯。咁當然最好寫埋個解釋就係 due to hydrogen halide form 啦。好，請你幫我留空1、2行先啊！我哋跟住去 difference， 因為點解咧？難保我有嘢要補翻轉頭啊嘛，等陣再諗起。好，咁當然第一句就又係文字大道理先啦。道理就係話 only
HBr reacts with H2SO4， 即 concentrated H2SO4， 而我會繼續講幾樣嘢㗎。我唔急住寫嗰啲 reaction 啊，或者等等住，我暫時啊，我想 focus on 個解釋先。我覺得要強調幾樣嘢，第一，一定要強調佢係 redox。But HCl does not 或者 cannot。咁而我就會打蛇隨棍上啦，梗係即刻寫埋解釋啦。大道理寫完，我就開始寫 equation， 描述 product， 描述 observation 啦。嗱，冇 reaction 嗰句就冇 equation， 唔使寫啦，呢個用嚟做草稿諗嘅啫。真係要寫嘅，梗係即刻寫呢句嘢啦，係咪？咁呢個時候草稿嗰個 equation 就派上用場啦。而草稿寫下 equation 咧，亦都會提醒咗我唔會寫漏咯。好啦，咁跟住就當然係一啲 observation 啦。咁呢個3啦，4應該有分啦，我估係嘛？咁跟住咪列一啲 observation 咯。reaction of KBr， 咁你 KBr、HBr 我覺得都得嘅，即係總之你要 refer 翻啫。produce， 咁你而家就要睇有幾多 observation 啦。咁我哋上堂訓練過啦，你教死記又得，你靠更加重要嘅能力就係臨時睇啊嘛。咁你要知道呢個有啲嘢，呢個有啲嘢，而因為個 reaction 熱啊嘛，咁呢個就變咗 film 啦。咁佢接受 liquid 喎，唔使驚喎。brown film， 好啦。即刻 due to BR2 啦，梗係唔好俾佢斷啦，即刻嚟用括弧絕對冇問題。and 咩啊 ？and gas bubbles 或者 gas with pungent smell of burning sulfur 啦，咁又即刻括住。好，咁睇一睇翻草稿，自己啲嘢齊咯喎，即係諗到嘅嘢都寫齊啦，咁我知 OK 啦。好，如果呢題係溫書題，我跟住就會去睇 marking 啦，睇下自己有冇嘢漏先。我唔係神仙嚟噶嘛，已死啦，有6個 point 嘅，不過唔緊要。我哋都中咗呢個呢啲，係咪？我哋亦都好醒咁寫埋呢個 equation 啊！我哋亦都好醒咁知道咧冇 H2S， 所以點解佢有呢句就係咁解啦。佢要分辨到 HBr 係唔應該出 H2S 嘅。我哋漏咗邊句啊？所以4分我哋有齊㗎。不過原來佢仲想我哋話俾佢聽，原來第一浸嗰個 same reaction 咧，係一種 protonation 嚟嘅喎，咁我哋想學嘢啊嘛。如果我真係哇好極限啊，我頂唔順啊，我唔學啦，咁 OK。如果你想學埋，咁咪補翻落去咯。點解大家一樣啊？Protonation 嘅意思係 donate protons 啊，即係 H plus to Br minus and Cl minus 咯，去 form 呢個 HBr 同 HCl。咁呢個就係我哋喺 marking 學到嘅新嘅一句道理啦。哇！學到之後，梗係唔好俾佢走啦，梗係做咩啊？梗係走去放翻去自己個 notes 嗰度啦！你都黐線嘅係咪先？
係嘛？就一刻寫翻去 notes 相對應嘅位置啦。咁其實我哋有寫過相類似嘅嘢㗎。個概念係咩咧？我哋就話喺第一個 stage 咧 H2SO4 係 acting as a typical acid，while in 第二個 stage concentrated H2SO4 係 acting as an oxidizing agent。好，咁所以呢條咧交俾你練啦，下一版嚟嘅。請你而家 pause 低佢，我等陣再去咧就會即刻 show 晒答案㗎。你可以直接寫，我覺得你唔會爭太遠嘅啦。係啦。好，咁我哋對答案啦喎。好，稍為醒嘅你都會知，其實我 copy and paste 嘛。不過有幾個改動嘅。第一，當然將啲 BR 轉晒 I 啦。但係當你將 BR 轉做 I， 你就要醒起咧 HI 係更強嘅 reducing agent。咁我哋頭先個大道理係咩啊？將個 sulfur 嘅 oxidation number 壓得更低啊嘛。咁所以我自己嘅草稿咧就會醒起我要寫埋 form S 同埋 H2S 嘅 equation。咁所以咧就多兩條咯。咁既然多兩條之餘又多咗 product，咁當然就係同一時間亦都有相對應一啲新嘅 observation 啦。將 BR2 轉做 I2 咧，就出現咗 violet vapor， 而新出嘅 sulfur 同埋 H2S 亦都製造咗兩個新嘅 observations。